超級巨聲4嘅冠軍，終於喺上星期順利誕生。喺過去6個月嘅比賽路上，咁多位參賽者經歷過高分嘅喜悅、低分嘅打擊，喺迷失當中重拾自我。評判尖銳嘅評語，你翻去聽下自己唱嗰啲咩嘢出嚟。歌唱老師悉心嘅教導，都係令佢哋歌藝提升嘅苦口良藥。雖然冠軍只有一個，但係珍貴嘅友誼、難得嘅舞台經驗，都幫到佢哋肯定自己，確立歌唱夢想嘅方向。今晚佢哋將會施展渾身解數，向所有觀眾展示連場比賽之後奮鬥同投入嘅成果。超級巨聲4畢業演唱會現在正式開始，有請巨聲4方。恭喜晒巨聲4嘅4強啊！其實咧入到4強真係唔容易啊！想當年咧我都係第5名，都係僅贏陳國峰一個馬鼻嘅啫。哇！坤哥呢啲你都仲攞出嚟講嘅，人哋堂堂冠軍已經企咗喺度啦。Eric， 問下你當時咧有冇諗過自己可以入到4強，更加贏埋冠軍嘅咧？冇啊，因為始終我係第一次唱一首即係慢歌，我未試過咁亦都好冒險咁唱咁。當晚咧，其實大家都好緊張，咁我覺得唱完之後咁有好嘅評語，咁我覺得好似有啲機喎，咁就之後咁就好開心入到第4強咁。哦，恭喜你啊！恭喜晒啊！那我就問虎維，我是要拿着北京，然後我就操這個金槍來跟你說，係啦，我說你會來香港發展嗎？為什麼講的話好奇怪？係啊，好奇怪，佢個人都好奇怪啊！你繼續答得。佢唔識聽廣東話啊！哦，對不起。好啊，我識講廣東話嘅。聽唔聽到啊？而家識講少少。咁你會唔會嚟發展啊？有機會嘅話，我想啊。加油啊！學好啲廣東話一齊。嗱，咁嚴琪啊，好犀利啦，因為全民最愛巨聲大獎嘅得獎者嚟嘅喎。咁你有冇諗過點解會有咁多人會支持你咧？我真係唔夠膽諗，你都其實我真係唔知點解咁多，即係叫做多啲啦。咁我相信其實佢哋都真係好多，因為我對於佢哋幾個我都好中意。咁但係點解咁多人支持？可能
冇啊，我知啦，分嚟嘅因為你個八字但我又唔係眉。跳舞叻。我知啊，因為你個八字眉啊。係解釋唔到嗰啲嘢。不過嗱，我想問下女隊長啊，Josie，其實你應該最了解大家啦。其實咧，即係你想當年我哋巨聲二就冇乜戀情，即係冇嘅。咁你哋今年有冇咧？究竟有啊，即係有㗎，真係有㗎。我哋戀情啊，我哋其實成班都係有咁多戀情嘅喎，而且我哋嘅戀情都集中喺雞煲上邊。哦，戀上個雞煲，咁有冇啲好笑嘅事分享下食雞煲嘅時候？就係有一次就嘉怡都 join 埋我哋啊，睇得出就係嘉怡話：哇，原來嘉怡都好拆得，好傾得。哎呀，唔好爆呢啲出嚟啦！好食得。哎呀，好啦，唔好講呢啲嘢住啦。係啊。因為咧，我每次同佢哋咧一齊嘅時候，都笑到魚尾紋都出晒。係啊，我笑到橙皮紋都出嚟添啊！不如你可以睇下佢哋有幾好笑啦，不如。唔知道。我哋其實我覺得咧，屋企人真係好緊要，因為想當年咧，我都係即係第一集就已經喊到一個豬頭咁樣，就係都係因為咧，我覺得每一次見到我屋企人嘅支持咧，都會令到自己好想喊啦。所以其實頭先唔單止咧係 Andrew 同埋柏希喊喎，我見到隔離 Josie 同埋 Hillary 咧都喊緊。其實點解可唔可以解説點解會咁嘅？冇闖入沙。係咪睇翻啲片段又 remind 翻自己嗰陣時有咁多好感動嘅情況咧？係啊，我自己其實 Andrew 話佢自己任性啦，其實我係好任性嘅一件事，我覺得，因為我放棄咗學業嘅，掉低咗學業啦，同埋工作走過嚟呢一邊。咁同時期我其實都係掉低咗澳門嘅親人咯。咁就掉低咗媽咪啦、細佬啦，咁走咗過嚟呢一邊，咁佢又要支持我喎，咁變咗佢嘅 support 喺金錢上或者精神上所有嘢，又擔心我一個人過嚟香港會點算咁樣。我相信佢哋都會好支持你嘅。冇錯，睇出 Josie 同佢媽咪嘅關係都好好啦。不過咧呢個時候咧，我哋睇下嚴琪同埋佢細佬準備咗一份好親密嘅禮物俾一個好親密嘅人，究竟係邊個嚟㗎？一齊睇下。唔該曬坤哥，咁其實咧，我知道父母見到仔女要比賽咧，咁大壓力真係會好擔心噶。係啊，我覺得特別犀利嘅仔仔係離鄉別井嘅朋友啦。我知道咧 Josie 特登係一直都喺澳門嘅喎，咁特登過嚟係為一個比賽。其實 Josie 媽咪有冇擔心過，即係 Josie 自己過嚟比賽咧？擔心就一定有㗎啦。咁其實我哋成日都翻過嚟香港嘅，但係今次淨係得 Josie 自己一個留低喺度。咁你哋唔好睇到佢外表咁強，其實佢唔係嘅。頭先都見到佢喊啦，不過其實 Josie 參加呢個比賽嘅時候有冇猶豫過㗎？我冇猶豫嘅，因為我其實係自己好多年嘅一個夢想啦，參加呢一個比賽，即係參加歌唱比賽任何，或者係有機會發展歌唱路途嘅嘢啦。咁所以一知道有出巨聲4嘅時候，我係好開心。即刻要去報名，而我擔心嘅一樣嘢就係驚屋企人唔支持咯。其實就係，其實咧做每一個決定咧，都真係要好大嘅勇氣噶嘛。咁所以咧，不如我哋休息一陣先，轉頭翻嚟繼續傾。第3首金曲係，有3個得獎者嘅喎，海闊天空、何家榮、李佩妍、關敏婷，恭喜晒！我這一生不羈放縱愛自由。也會怕有一天會跌倒，背棄了理想，誰人都可以。哪會怕有一天只你共我？哇！恭喜3位，坤哥開心啦！我哋頒獎有咩唔開心？幾多女仔啊？好，有咩想同大家講下嘅？係啊，咁就長話短説啦，多謝大家中意我哋3個人一齊演繹嘅一首咁經典嘅《海闊天空》。係啊，多謝大家，多謝 ，thank you，thank you。所以不如逐個都講下少少啊。係咯。我好開心啦，因為係我哋3個第一次夾嘅一首，我講過話係我哋爆聲，想做啲其他嘢出嚟啊嘛。咁結果成功咗啦，亦都多謝香港朋友，多謝中意呢一首歌嘅所有人。好，娜姐。咁我冇記錯咧，呢首係唯一一首我唱廣東話嘅歌啦。咁我就覺得其實廣東歌真係好難唱嘅。咁樣阿希希係教咗我哋好多嘢嘅。咁即係尤其是係和音啦。好，都恭喜晒3位，多謝晒3位。接住落嚟咧，亦都有 Andrew 谷薇同埋 Josie 將3首 Beyond 嘅經典歌曲重新編曲送俾大家。即刻將個時間交俾佢哋。